冇錯，係5票對6票，不過6票贊成。我贊成 KC 嘅動議 ，Henry 應該要馬上停職。張強，開會之前你應承過我啲咩？你而家反口，係咪 KC 俾咗啲咩好處俾你？講 Henry 啊，究竟係咪年紀大、記性差咗？俾好處我嗰個唔係 KC，係你。今日開會之前，我仲喺度猶豫緊。如果 KC 佢真係提出動議，我呢一票應該點投？直到你俾咗呢張300萬嘅支票我之後，我就決定咗我應該點樣投呢一票。Henry， 爭取委員嘅支持係一件好正常嘅事，但係如果牽涉金錢嘅利益，就係買票。我念在你係公司嘅開國功臣，今次嘅投票結果亦都冇受到影響，我唔同你追究落去。我而家正式宣布，6票對5票，今次動議正式。我要求暫緩今次嘅動議。根據公司嘅內部守則，我有權同埋唔需要任何理由都可以將公司嘅動議押後同埋暫緩，所以今次嘅投票算作廢。Henry， 你講得啱，任何委員都有呢個權利，但係必須經過委員會主席同意。Hazel，你有咩決定？我反對暫緩呢次嘅動議。Henry， 我希望你即時遵守委員會嘅表決結果。由而家開始，你Donald & Co再冇任何職務。頭先個會議委員會一致決定停止 Henry 喺公司一切嘅職務。由而家開始，同公司有關嘅事都唔需要再同 Henry 交代。Sita， 係你去 IT 嗰邊將 Henry 嘅電腦登入 ID cancel 咗佢。知道。阿 Sam 同 Cici， 你上16樓 Henry 房，將同公司有關嘅文件限辦拎晒去 KC 房 ，KC 會揾人檢查。仲有，如果有傳媒記者問你呢件事，我希望大家可以保持緘默。Duncan啊，我想問下咧，頭先個會係咪所有委員一致通過動議啊？6票對5票，最後係張強嗰票關鍵票，動議先通過。李師傅啊，成日都做埋啲出人意表嘅嘢，唔係佢最後一票 ，Henry 仲喺16樓嘆茶。程生，麻煩你 check 下啲文件啦。Sam、Cici， 你哋出去先。係。你可唔可以話俾佢聽點解？究竟係咪300萬嗰條數你唔滿意，定因為你嘅心另外有其他嘅想法？我幫你打聽過律政司嗰邊，佢哋整理好晒所有證據，應該會喺2日後對你正式作出起訴。我問你點解啊？人哋同我講，佢哋好大機會用傷人17嚟到起訴你。呢條罪最高嘅刑罰拎好清楚，你可以放心。你想我死，你都要話俾我聽點解得唔得？你喺呢行咁耐，應該知點樣打呢場官司先至會對你最有利。如果你有咩需要我幫手嘅話，歡迎你隨時揾我。你係咪聾啊？我問你點解啊？我諗我翻出去先啦 ，Henry。你見到 Henry 點啊？呢場官司至少會拖到卓 Sir 出嚟。我踢佢走，唔係代表呢場仗已經完咗。我哋真正嘅對手係 KC， 嚟緊日子先至係呢場仗嘅開始。
坐喺呢度嘅，我哋大家都係共事多年嘅老戰友啊！我知今日喺個會度，我提出個動議，可能會令到大家好唔開心。但我好老實咁話俾你哋聽，其實我心同你哋一樣，踢走 Henry， 我心都好痛。但係如果我唔敢做嘅話，只會拖累大局，拖累公司。你哋話係咪啊？針一定冇兩頭利㗎。如果我搞到你哋有咩唔舒服，我喺度同大家講一聲對唔住。KK，快啲，阿 Don， 我知道你哋同 Henry 共事最耐係最好嘅朋友。我希望你明白我嘅動機係對事，唔係對人。如果你哋有對我不滿嘅，千祈唔好擺喺個心度，大家攤開出嚟講清楚。Henry 搞咁大件事，KC 你揸正嚟做都應該嘅。既然係影響到公司嘅，莫講係朋友啊，親戚都冇情講啊。其實你唔使攬上身喎，呢啲唔係你個人決定，係委員會嘅決定。好多謝大家咁體諒我處境。嚟緊我哋Donald & Co將會面臨新嘅挑戰。只要大家一條心，實事求是，唔好再搞埋啲咩辦公室鬥爭。我相信公司嚟緊賺到嘅將會比而家多2倍，甚至係3倍。但係如果邊位對我 KC Lau係冇信心，又或者覺得同我係會合作唔到嘅，我願意買起佢哋喺公司嘅股份，價錢方面會比街外價高1成。如果有邊位決定唔玩嘅，隨便開聲講。咁既然冇人提出反對啦，咁即係話以後我哋咧，大家就坐埋同一條船。我 KC Lau夠膽向大家保證，只要我一日喺Donald & Co，你哋每年嘅分成只會有加，唔會有減。大家乾杯！好，乾杯！我知大家忙㗎啦，唔阻大家咁耐。我有幾句説話同阿媽同阿登強佢哋講嘅，唔送。好，咁你慢慢傾下。我走先。你兩個跟咗我最耐，跟得我最貼，但係到而家我都唔知你兩個係人定係鬼。幾時啊？你唔好聽出邊啲人亂講啊！你係我師傅啊，我永遠都會記得係你幫我攞翻個律師牌。唔好同我講廢話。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 Henry 喺我嘅車度裝咗個攝錄鏡頭啊？呢招我都有用㗎。一陣出去車嗰度抄啊，睇下鏡頭裝喺邊度。幾時？呢件事我可以同你解釋。解釋！我已經有答案㗎啦。你兩個裝又賣，慳又賣，是但開邊一辦，你哋都有錢落袋啊嘛！今朝個會如果動議係踢我走嘅，你哋一樣會舉手，只不過係企喺 Henry 個老鬼嗰邊，係咪啊？我認我哋有買保險啊，但係我冇幫個老鬼做過啲咩嘅喎。你記唔記得？你今日舉手之後，我係第二個舉手。意思啊？如果你唔信我哋，可以炒晒我哋兩個。説話又唔使講到咁盡嘅。你明知我而家喺公司打緊仗，又點可以冇咗兩個將軍幫我打前鋒？不過我信心淨係夠俾一個人，你哋自己決定邊個飲呢一杯酒，邊個就可以留低。麻煩，我唔係好有錢，但我好想飲到呢杯酒。50萬，讓咗杯酒俾我好冇？就當係幫我啊！我唔似你啊，我有案底㗎。
KC，聽日我會俾封辭職信你。大廈一班業主經過連日商議，決定同茂陽建築達成和解。據該棟大廈業委會主席譚國柱解釋，佢哋諮詢過律師意見，從民事訴訟勝訴機會唔大，所以先勉強接受茂陽建築嘅和解方案。發表下。經過同茂陽建築多番嘅商議咧，律師就俾咗多個意見我哋。咁我哋係無奈接受今次嘅和解方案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唔該。喂，Martha，咁夜嘅？Martha你冇嘢啊嘛？張強，你瞓咗未啊？就算係啊，而家都醒咗啦。點啊？有事揾我啊？想同你講，我好開心，有機會可以再同你同一間公司去做嘢。我冇諗過可以再同你處理同一單 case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呢一世人最遺憾嘅一件事，就係我唔可以真正做你嘅徒弟。Martha，你冇嘢啊嘛？你而家喺邊啊？使唔使過嚟揾你？我無聊揾人傾下偈啫，唔阻你瞓覺。方小姐啊，我聽 Vincent 講話你大學成績好好，想我收你做徒弟。不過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好識教人。不如咁啊，你試下揾 Sam 潘啦。你話我推介你過嚟，佢一定會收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張律師，我想跟你啊。點解？我讀書嗰陣睇過一篇你嘅訪問，你講過一個律師好難分辨接一單官司到底啱定係錯，唯有用報酬去決定。咁你覺得錢緊要定係公義緊要？兩樣都重要。葉律師，等咗好耐啊？唔係，嚟咗冇幾耐啫嘛。Cappuccino 啊，唔該。係啊，你何文田柏月台嗰個單位咧，買家琴日嚟已經簽咗買賣合約啦。你睇啲細節先，如果冇問題簽個名，呢單交易就完成㗎啦。唔該晒你。呢個係銀行嗰方面嘅銀行嘅估價。律師啊，我想問下筆錢幾時入到我戶口㗎？只要銀行嗰方面確認咗買家嘅貸款，嗰筆錢好快。夏小姐，有人話花緊你部車喎。石強啊，你喺度搞乜鬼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同你分咗手㗎啦！你而家咁嘅真相咩意思啊？嚇報復啊！夏小姐，使乜報警啊？報警咪報警，架車我俾錢㗎，我中意刮花就刮花，我放火燒仲得啊！石啟蘭，架車個名係我㗎，我唔想同你計，你即刻同我走，我就當算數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報警。走啦，廢柴！
準備好嘅話，我就開始啦。可以開始。好多謝劉生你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咁早前咧，對《Lawyer》雜誌就將香港嘅律師事務所作咗個排名 ，Donald & Co 係排行第5，係華資事務所裏邊最高㗎。咁劉生，你身為律師樓嘅 Managing Partner， 你點睇呢個排名咧？呢篇報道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朋友打電話嚟恭喜我。老實講，我一啲都唔開心。可能因為有2位好朋友分享唔到我今次嘅成績。佢2位都係我哋公司嘅開國功臣，係我哋嘅 founding partner。程日康先生同埋卓繼堯先生，我曾經應承過佢2位，我話就算佢哋唔喺公司，我都會令到公司繼續向前行，仲要比而家行得更快。今日我終於可以做到我嘅承諾。雜誌提及到 Donald & Co 入邊嘅王牌律師張強，聽聞張律師嘅生意額已經佔咗你哋律師樓嘅30%，呢一個傳聞係咪真㗎？呢個問題咧，涉及我哋公司嘅機密，我唔方便答你嘅。咁另外，最近悅齡集團據稱用咗5億去收購日光報業，仲揾咗張律師去做佢哋嘅代表律師。咁請問你？麻煩停一停嘅。你啱呢個問題啦，同你之前俾我嘅資料有啲出入，我唔想答一啲冇準備嘅問題。唔好意思啊，劉生，我只係想豐富翻訪問嘅內容啫。我俾5分鐘你整理一下，麻煩你剔走晒所有有關張強嘅問題。OK。喂 ，Mary 揾我有事啊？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可唔可以出嚟見個面啊？當然可以啦。學生，係張律師，坐。我有個壞消息要話俾你知，董事局啱開完會，話要落閘喎。有關日光報業嘅收購價，絕對唔可以超過5億。如果多過呢個數嘅，我哋將會停止收購。學生啊，我哋計過日光報業條數，佢手上嗰2塊地皮就已經值3億5千萬。佢哋喺將軍澳嘅廠房同埋貨倉市價係1億5千萬，加埋佢哋嘅車隊同埋機器，總資產值係5億6千萬。呢一點我清楚嘅，張律師。雖然我係董事局主席，但係都唔係一個人話事嘅，我盡晒力㗎啦。呢個已經係董事局嘅最後決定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我幫你唔到啊。你知買賣嘅嘢你情我願㗎啦，就算只係差1蚊都完成唔到個交易。更何況而家講緊成6000萬，希望下次我哋會再有機會合作啊！我明白價錢方面咧係有個距離，不過我相信喺嚟緊嘅將來，只要手握傳媒嘅企業，先至可以將本業做得更大更強。我諗你都係揾個其他律師幫你手啦，我真係無能為力。阿 Pella，晏啲個會幾點鐘開啊3點半，而家就講一次嘅。有聲，霍生。咪住，我俾多50% 嘅報酬你。霍生啊，我可以賺，我一定會賺，但係今次 double， 我俾雙倍律師費。霍生就咁決定，我保證唔要你俾多1毫子。Cheers！ 爭成6000萬啊！你覺得人哋真係無端端肯平咁多賣間報館俾你？日光報業係香港第2大嘅報業，佢哋有2份報紙、3本雜誌，但係呢個品牌價值，就算話值6億都有。喂，我咁辛苦先釣呢條大魚，肯俾 double 律師費喎，我唔理咁多啊！總言之，一定喺5億之內買日光報業。人哋肯俾2倍、3倍都冇用啦，冇咁大個胃就唔好食咁大條魚。師傅啊，你係咪有啲咩辦法？嗱，聽日你哋2個咩都唔使做。同我將日光報業呢個月內出版嘅報紙啊、雜誌啊，全部睇一次，就連一個分類廣告都唔可以睇漏。我就唔信佢哋每日咁多篇報導，一個地雷都冇踩過。師傅，你想放大佢哋出錯嘅報導，等全香港人質疑佢哋公信力，冇公信力嘅報社就自然要跌價。叻仔。OK。做咩啊？
聽完個電話木口木面咁嘅，邊個打嚟㗎？安人昌打過嚟，佢哋前一日剛報業呢單收購。你唔好話俾我知，又係Michael葉子呢單 case 㗎喎。我哋新嚟嘅 senior partner Martha 方。我叫夏君燕，你可以叫我 Crystal 㗎。我叫石啟南。你咪第一次嚟㗎？不過男人叫石啟南，喺3個月前佢參加咗個婚介公司嘅活動，認識咗個女方夏君燕小姐。佢哋約會咗2次之後就開始拍拖，跟住就好快有結婚嘅打算。當時個女方係要求男方送架簽卡俾佢當係結婚嘅聘禮，佢先肯同男方去註冊。點知部車落地唔夠3日咧，個女方無故主動提出分手。當時咧，石生覺得既然取消咗個婚禮，佢就有權去攞翻部車，但係夏小姐佢拒絕咗。佢一口咬定話部車係佢哋男女之間嘅饋贈嚟嘅，所以石生希望我哋可以幫佢循民事索償去攞翻部車，又或者追到翻個車價。我一陣間再同阿石生傾下單 case 嘅細節，應該冇問題。唔好意思啊，Hazel，阿基師叫我跟緊啲國內嘅 project，所以我咁急要 pass 單 case 俾你。冇問題，我最中意做呢類 case 嘅，我翻出去先。啊，係啊 ，Martha 好似過咗去羅仁章嗰邊喎，佢最近 OK 嘛？佢好似忙緊喺嗰邊嘅第一單 case，每晚都好夜翻，但我見佢精神都好好，唔使擔心。入嚟啊！嗰個石生入咗廁所，叫極都唔肯出嚟，都唔知佢發生咩事。石生，石生，你冇事啊嘛？有咩出嚟先講啦，我哋會幫你㗎。發生咩事啊？個客人喺裏邊好耐，敲極門咧都唔應我哋，唔知發生咩事。石生，你仲唔出嚟嘅？我哋 call 石 Q 㗎啦。我唔告啦，架車我送俾 Crystal， 我唔告啦，你俾我一個人靜下，我靜下我自己走得㗎啦。石生，你不如出嚟先。不如你哋出去先啦，我同呢邊試下同佢傾。我哋出去先。OK。石生，我係你嘅代表律師卓怡中，除咗我，仲有潘希文律師，其餘嘅人都已經出晒去啦。不如我哋喺度傾下。出晒狀，我唔告啦，架車我送俾 Crystal， 我唔告啦，你俾我一個人靜下，我靜下我自己走得㗎啦。你唔需要咁急決定告定唔告，等我哋傾完之後，你先決定都唔遲。係咧，你點樣識夏君燕小姐㗎？我喺婚姻介紹嗰啲 speed dating 度識 Crystal， 其他女仔都冇理我，但係 Crystal 佢第一日就打俾我，約我去街。第3日佢就拖住我隻手，問我可唔可以做佢男朋友。咁我個夏小姐都幾主動㗎喎，佢係咪第一次參加婚介公司嘅相睇活動啊？係，佢話佢第一次。咁你哋拍拖通常會去啲咩地方 ？Crystal 佢怕曬，我哋一般都係行商場。佢好中意買嘢㗎？係。係咪通常都係你俾錢？係。你有冇試過拒絕俾錢買嘢俾佢啊？有次佢話想要隻3萬蚊嘅錶，我話不如聖誕先啦。佢就即刻成個禮拜唔聽我電話，唔理我。點解你買部車俾佢嘅？嗰次我哋行街，佢話如果我肯送嗰架車俾佢，佢就同我結婚。
咁後來點解你哋冇結婚嘅？我買咗架車俾佢第二日，佢就同我講，佢都冇話過嫁俾我，佢根本全心呃我，求其揾個藉口同我分手。石山，口頭協議都有法律效力㗎。夏小姐應承收咗你部車之後同你結婚，佢冇履行過承諾，咁即係違約。你係有權收翻你部車。就算你唔再起訴夏小姐都好，但我想話俾你聽，道理同公義都喺你嗰邊，你冇理由要放棄㗎。石山，繼續定放棄？我要繼續，你要幫我。其實有咩事就翻屋企傾啦得啊。我覺得喺外邊傾會舒服啲嘛。做啊！我哋都好耐冇好似而家咁靜靜地坐喺度傾偈啊！其實我今次揾你係想你幫我一件事嘅。當有人溝有單 case， 我想你幫我輸咗佢。咩 case？ 邊個跟緊啊？張強。你要月齡收購日光報業失敗，呢單收購應該同你哋證監冇咩關係㗎。你知唔知道月齡收購日光報業嗰5億喺邊度嚟㗎？佢哋嘅主席為咗要完成收購，所以情願扣起子公司本來我哋上市嘅嗰筆錢。呢個上市計劃我一直跟開，所以我唔想就咁擱置。2個 project 只能活一個，要單上市計劃繼續，就要打沉日光報業嘅收購。我冇估錯，你今次呢個上市計劃應該袋唔少落袋嘅。你都要咗我3000萬啦，仲咁貪？對女人嚟講，身邊嘅錢越多，先越有安全感。總之你唔使擔心，你唔會白做嘅，賺到嘅錢一定會越你一份。你揾我幫手，我點會托你手踭啊？你要我拖冧邊單 job 我都冇所謂。但係今次呢個係張強，輸贏我真係話唔到事。我知你實有辦法嘅。咁多年夫妻，我保證，今次我會用盡方法，點都唔會俾張強贏。唔該晒你 KC， 我唔阻你休息啦，等你好消息啊！Sorry 啊，等咗好耐啊！等幾耐都冇所謂，我啲時間啊，全部都係你噶嘛。點啊？想去邊啊？翻屋企啊，定係去蘭桂坊飲杯嘢啊？Hello，KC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晚其實有一件事我想問你，而家方唔方便傾啊？方便，我一個人攞緊車啫嘛。你有咩想同我講啊 ？Mary 啊，其實我哋有冇可能可以喺翻埋一齊啊？我覺得冇嘢係冇可能嘅。不過等日光報業單收購完咗，我哋先再考慮呢樣嘢，好嘛？啊，我電話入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拜拜。你前夫啊？冇乜嘢嘛？唔使理呢啲人啊，我好攰啊，不如翻屋企咯。聽 Jason 講，你晏啲要同對家律師開會喎，準備好晒未啊？仲有時間啊！你知唔知呢單 case 嘅對家律師係邊個啊？我知 Michael Yu 嘛，聽講佢同 Daniel 註冊咯喎，你一陣同我恭喜下佢，係咪真心㗎？點解唔係真心啊？真係咁放得低？我對 case 同埋對感情都係一樣。無論花幾多心機耐都好，無論花幾多時間耐都好，完咗就係完咗，我永遠唔會望翻轉頭。喂啊！我仲有10分鐘先夠鐘開會，陪我傾多10分鐘都得啩？我諗應該好清楚，我哋做律師嘅傾偈要收錢嘅。
如果我係你嘅話咧，就應該培養好啲情緒。我唔想你一陣輸俾 Michael 葉。點啊？有冇料到啊？師傅，3月2號一宗懷疑小巴超速，導致5死10傷嘅交通意外。份報紙冇將肇事司機個樣打格仔，咁樣做對佢唔公平。Who cares？個司機冇俾人打格仔啫。嚇 ，next。呢單啦，3月16日呢個女星同男朋友喺蘭桂坊俾狗跟，佢男朋友為咗閃避鏡頭衝咗出馬路，爭啲俾車撞到。Who cares？個男朋友喎，下一單。仲唔係呢單師傅？3月18號，一名記者假扮成旅客，故意喺個旅遊巴度挑釁導遊。Who cares？個導遊俾人蝦啫。我哋已經喺度揾咗8個鐘噶咯喎，你呢單又唔啱，嗰單又唔啱，究竟你要咩㗎，張律師？我要件事有爭議性，要煲得大，講出嚟要人神共憤，先可以推冧日光報業嘅形象㗎嘛。8個鐘頭揾唔到，再俾多8個鐘頭。總之聽朝之前一定要同我搞掂佢 ，OK？ 即係今晚唔使瞓啦。我當事人石啟南先生喺3月5日買咗一部市值53萬嘅房車。呢部車嘅登記人佢寫咗夏君燕小姐個名。佢寫夏小姐個名呢個原因係因為夏小姐應承咗我當事人，只要佢肯買架車俾佢嘅話，夏小姐就會同我當事人結婚。但係當然最後夏小姐冇咁做到啦。所以我當事人咧絕對係有權係可以攞翻呢部車嘅擁有權。呢張係車行交俾我哋嘅發票副本。當日我哋當事人用咗43萬現金加10萬信用卡簽賬方式嚟支付車價。張發票上面都有我哋當事人嘅簽名。我唔否定呢部車的而且確係石先生俾錢買嘅，但係佢肯用我當事人個名做登記人，即係表示佢願意完全放棄擁有呢部車。根據香港道路交通條例，汽車嘅登記人就等同呢部車嘅車主。喺法律上，佢需要承擔呢部車嘅所有責任，亦即係話佢係持有呢部車嘅絕對擁有權。你講得啱啊！夏小姐係呢部車嘅車主，但係佢擁有呢部車嘅條件就係要同我當事人結婚。佢冇履行過合約，咪即係毀約咯。但係夏小姐同我講，佢根本冇承諾過石先生任何嘢。部車只不過石先生送俾佢嘅禮物，冇人有權收翻饋贈出去嘅物件㗎嘛。我當事人只係一個電腦程式員，月薪28,000蚊，53萬一份禮物對於佢嚟講根本就係天方夜譚，甚至可以係話唔合情理。感情嘢好難講嘅。石先生為咗維繫佢對夏小姐嘅感情，到底付出幾多，去到幾盡，冇人可以理解㗎。成件事咧都係1對1嘅口供，你同我當事人都有可能講大話。如果要擺上庭要個官判嘅話，大家都有輸嘅可能，係咪？既然係咁，我幫我當事人提出一個條件，只要夏小姐可以攞翻車價7成嘅錢出嚟，咁我就即刻勸我當事人撤銷起訴。對唔住，卓律師，我唔可以應承你。我當事人講過，佢係唔會拎翻部車出嚟，甚至乎1毫子都唔會賠。我諗同類案例你哋一定參考過㗎啦。如果呢件事擺到上法庭，你估個官會點諗啊？佢9成會諗係石先生求愛不遂，所以作個好大嘅大話嚟濫用法律程序。我諗你最好盡快撤銷呢個起訴，咁樣對雙方都係一個最好嘅選擇。石啟南3萬月薪都唔夠，其實個女仔屈到佢買部車已經好犀利㗎咯喎。可能有2個石啟南、3個石啟南，甚至10個石啟南咧。嗱，你諗下，一個石啟南可以屈到60萬，10個可以屈600萬喎。我冇估錯嘅話，一定仲有其他石啟南。你即係話夏君燕喺度一腳踏幾船，除咗呃石啟南一個，仲呃緊其他男仔。個女人咁貪心，我寫包單，石啟南一定唔係唯一一個受害者。Libby 啊，你去其他分界公司 check 下，睇下會唔會有一個會員登記嘅名係夏君燕。張強到而家仲未同日光報業嗰邊傾收購嘅事，我懷疑佢有心喺度拖延。佢份人好少嘆慢板㗎喎，係咪月玲嗰邊有咩問題？我收到消息啊，月玲董事局開咗會，佢哋落實咗個收購價唔可以超過5億。呢個價錢連日光報業嘅總資產都唔夠，根本就唔可以達成收購。張強冇理由就咁就算，佢得2條路行，一係就氹掂月玲嗰邊提高個收購價，一係撳低日光報業嘅賣價。佢究竟會揀邊條路？
你同我睇實張強究竟做緊啲咩？唔單止佢一個，阿 Pat 同阿叻做啲咩我都要知。哦。做咩啊？做嘢同我講啊！幾時啊？你叫我將手頭嘅工作俾晒其他同事做，其實你係咪仲係唔信我？有心要抽走我啲 job？係。講話你講過喎，我同 Martha 邊個飲咗杯酒，邊個就可以繼續跟住你，同以前一樣㗎。你覺得你仲有資格喺我面前提要求咩？你係咩啊？你係一隻咬過主人嘅狗啊！如果你仲要我信你嘅，就乖乖地做好做狗嘅本分。我要你做咩就去做，唔好問。你做得好地地嘅，我自然有骨頭俾你食，明唔明啊？唔好喺我面前黑口黑面，我問你明唔明？明就一個字，唔明就兩個字。明。我落翻嚟做嘢先。法律界人士程日康被控意圖傷人嘅案件，今日正式開審。由於案情嚴重，法官駁回被告。Casey， 臨時臨急約你出嚟，唔好阻住你做嘢嘛。Casey， 你約到我幾忙都要出嚟啦，係咪啊？程日康係無辜，呢件啊案係係喎無疑無告。Harry 嗰單 case 個官已經駁回佢嘅延期申請，你點睇啊？程日康已經係歷史，我 Casey 從來咧只會向前看。唔會望翻轉頭。坐，我特登開定支紅酒等你嘅。Thank you。麻煩，我知道你嘅心諗緊啲咩㗎。其實你嬲我都好正常嘅，但我好想話俾你知，嗰日我最想邊個飲嗰杯紅酒，唔係登近，係你。Casey 啊，你信唔信我都好啦。當日咧係你帶我入行，亦都係你令到我喺Donald & Co坐得穩，冇講話辭職啦。就算係你搞到我冇咗個律師牌，我都唔會嬲你。聽到你咁講咧，我心就安樂晒。我聽人講咧，你過檔第一單 job 就係處理日光報業嘅收購，對手係張強喎，有冇信心先？嗱，老實講啦，其他人我唔驚，但係我第一日知道個對手係張強咧，我打定輸數噶啦。點可以咁㗎？都未交手，舉定手投降？其實張強唔係咁可怕啫。使唔使我 Casey 幫你啊？就當我 Casey 送翻份禮俾你。OK，多謝你先喎。據我估計咧，張強就一定諗辦法撳低日光報業嘅價。佢用咩揦詐招我就唔知，但係既然佢要撳低嘅價，你就要抬高個價。裏邊嘅嘢可以幫到你。我聽阿 Libby 講話 Michael 企得好硬喎，車又唔肯還，錢又唔肯賠。今次只係第一次會面，未到最後都未定輸贏。我有個時間，俾個鐘頭你啊。唔使啦，今次我唔會輸，我就係要話俾你聽，就算冇你張強，我都可以靠自己贏。喂，唔好瞓啦喂！做咩啊？唉，靚模影性感想好普通啫嘛。喂，那個，
你知年幾前咧，我哋咪幫過一對靚妹女子組合搞解約嘅 case 嘅。呢個 Yuki 咧咪其中一個。喂，你點解你邊年出世㗎？ Yuki Lam 林以雅出生年月日好似係2001年3月8號。呢份報紙係2個星期前出版，咁即係話佢影呢輯相嘅時候未滿16歲，法律上嚟講佢仲未夠稱。靚模影性感照本來就好平常啫，但係一份報紙揾一個細路女影性感照，就有機會觸犯防止兒童色情物品條例。劈姐，輕日聯絡所有嘅婦女組織、平機會同埋保護兒童嘅社福機構，投訴日光報業踐踏香港人嘅道德底線。Yes， 就係要咁做。我哋要煲大呢單新聞，我哋要踩冧日光報嘅形象。Yes。真假，何謂是非黑白？人在變天的一瞬間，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。絕寧懸崖未會怕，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。局勢如期未會怕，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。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，是與非從來無放下。就算